嗨，大家好啊！我哋電影會咧終於回歸啦，經歷咗幾個月嘅休息，因為小弟需要休息一下，去完旅行之後。咁咧今次咧就係睇我揀嘅電影嘅，就係、黑澤明導演，應該係佢最後一部作品啦。1985年。好似仲有㗎。應該冇㗎，我睇到好似係冇㗎啦。呢出係佢最後一出戲，係叫做《亂》啊。咁我講一講點解我今次揀呢個係一個新 list 嚟㗎。我個 list 咧就係揀唔同國家嘅名導演啦，啲大導演啦。幾好喎！係啊，咁呢個今次就黑澤明嘅戲咧，其實我唔係睇咗好多嘅。我諗我睇咗之前睇過兩套啦，就係羅生門同埋七武士。咁呢一套咧，我細個嘅時候咧行碟鋪咧，我成日都會見到呢一隻碟㗎，因為佢好特別㗎，佢嗰個cover 咧好係嗰個主公，即係嗰個老人家，好個頭好亂，跟住望住個天咁樣，有啲紅色咁樣。咁我一路都好想睇嘅，但係咧我見到佢哇2個鐘頭43分鐘，同埋好似嗰個故事都唔係超級吸引我，因為佢係改編莎士比亞係咪 King Lear 定 King Richard 李爾王啊，中文叫做嘅一個故事。咁我就覺得有啲奇怪喎，你一個日本背景跟住改編莎士比亞嘅故事，咁到底你想做啲乜嘢咧？咁通常呢啲都賴賴地嘢。咁我就一路都冇睇啦。咁今次咧，我就係啦，趁呢個機會就睇咗呢一出，都一路喺我個 list 上面嘅電影啦。咁我係有少少瞓覺嘅，去到後尾，因為真係太長啦。但係總的來説咧，我係 OK 嘅，即係我都有享受到呢一出電影。我亦都明白點解佢即係點解黑澤明導演會係一個咁受人景仰嘅一個電影導演咯。咁我講一講點解啊？其中一個位咧就係我覺得佢講故事嘅能力好清晰㗎。即係其實你例如佢打仗嘅時候咧，嗰啲戰鬥嘅畫面其實好容易混亂，你唔知邊個打邊個㗎嘛。佢好聰明嘅喎，佢就係用旗咯，用旗嗰種顏色。而呢個咁簡單嘅事情咧，唔係每一個識得講故事嘅人都會咁做㗎。係咪？我覺得唔係㗎，即係佢係一個好，佢就係要話俾你，即係要替觀眾服務嘅一個好導演。我覺得佢要話俾你知我嘅故事要好 clear， 話俾你知我發生緊啲咩事。因為好亂都亂啫。係啊，但我覺得我睇呢出戲完全冇亂嘅感覺啦，同埋佢個條理好分明嘅喎，即係我完全就算我瞌咗一陣再起翻身，我都完全 follow 到條故事，因為個故事幾亂嘅。佢呢一套算係易明，比起之前。其實羅生門嗰啲都唔難明㗎，你依家睇翻就唔難明㗎啦，我覺得。係啦，咁大家覺得點樣咧？我覺得㗎，我諗佢講嘅時候好啱聲，你講啱嘅用旗啊嘛，同埋佢嗰個紅色咧係好醒眼㗎，即係好突出㗎。咁我唔知係咪日本佢係依隻紅啊，因為佢個紅係紅得好點講好，佢其實好多個位都有紅色，同埋佢有啲位咧打仗嗰啲咧咪有啲霧啊。我諗影嗰陣時候係佢都幾難，即係要 catch up 嗰個 moment 啊。係啊。咁要嗰陣時係菲林喎。係啊，所以第一次機會好多時。我諗佢都真係揼好多心機嘅做嘢。係喎，菲林嚟㗎。菲林嚟㗎。係啊。有兩場好大製作嘅戰鬥咯。後邊嗰度。一個就係滅咗第3個城堡嘅時候，一個就係最尾嘅。應該滅咗第3個城堡嗰度激烈啲添，我覺得。即係差唔多中段嗰度。哦。係啊，嗰個慘絕人寰啲㗎，佢啲士兵都係唔知俾人萬箭穿針咁樣。哦，係，我驚你去投遠晒。同埋有啲場口咧，我覺得好似舞台劇喎，唔知點解，即係啲兩個人對，係咪嗰陣時候80年代興啲咁嘅嘢咧？我覺得因為佢係改編莎士比亞嘅劇本咯，而莎士比亞本身係舞台係 play 嚟㗎嘛，即係舞台。所以我覺得呢出戲都冇乜嗰啲演員嘅，除咗個老豆之外，冇乜演員嘅演技㗎，其實，即係你冇乜大頭㗎。佢好似即係大家啲係偏誇張嘅演技嘅，即係呢個應該係特色嚟嘅，I guess。係啊，佢有好多場係即係個背景跟住兩個人講嘢啊。就好舞台劇。係啊，好舞台劇式咯。
但係就好清楚咯。但係係咪嗰陣時候啲80年代係興啲咁？即係我比較少睇80年代日本嘅即係呢類型嘅戲啊。係咩？你係興啲咩咧？你覺得？我就係唔知喎，講真句。我覺得佢係獨特嘅，即係佢唔係當時嘅 trend 入面嘅東西。你睇下我而家衫嗰啲顏色咧，其實都好鮮明㗎，係啊。特登嘅，佢係揀呢啲色咧，等個眼睛即係你分得好清楚咯。因為你除咗個三個，你仲有其他啲部下啊嘛，你又唔可以撈亂佢哋喎。其實唔係啲衫咧，我認唔到喎，講真，因為個個都笠住個頭同埋冇乜大頭啊。所以佢會淨係用顏色嘅衫去話俾你聽邊個係邊個。但係其實個古仔主要係咪講即係因為貪婪啊，所以咁樣嘅，佢係改編莎士比亞嘅《利爾王》啊嘛，King Lear 啊，係佢最著名嘅悲劇之一。由於兩位女兒阿諛奉承啦，利爾王將自己嘅財產分咗俾佢哋之後咧，就造成咗悲慘嘅後果。就同呢個故事其實一模一樣。即係最清晰，頭腦最清醒嘅本身係第三個。係啦，咁然之後佢呢個決戰嘅故事咧，都係其實一個日本嘅一個嗰啲寓言故事，即係嗰啲寓言故事。但係呢個故事係我香港嗰時候好細個都聽過喎，即係一支箭，係啊，歌都有得唱啦。一支咩一支竹箭二節彎咁樣噶嘛？真嘅。係咁樣。跟住咩三支咩蘭乜蘭咁樣㗎嘅。係啊，其實呢個係好 common 嘅。聽過好似。係啊。即係我諗起日本同埋喺香港都有呢一個文化。咁我想問一問因為其實我唔係睇好多莎士比亞嘅東西，我唔知你兩位有冇？好少啊！都係好少啊。係啊。羅密歐與朱麗葉咯，除咗都係悲劇之一嚟嘅。你覺得點解莎士比亞嘅，例如你知道少少啦，呢一套已經係一個莎士比亞嘅故事。點解？你覺得點解佢會咁，即係佢會咁出名咧？點解成日都話哇？我哋睇劇集就係我哋要睇莎士比亞㗎啦，定就亦都喺教科書上面㗎啦，同埋學英文，即係啲人話。莎士比亞嘅英文嘅英文老師係唔知邊個㗎嘛？因為我哋都係睇莎士比亞嘅作品嚟學英文㗎嘛，但係佢唔知邊度學英文㗎嘛，因為佢唔能夠睇自己嘅作品學英文。anyways，咁點解佢嘅故事你哋覺得咁特別啊？有啲咩特別啊？點解係咁？嗰個年代慘情啲嘅好多故事都係，所以同埋喺嗰個年代可能係咯，喺嗰個年代。咁點解去到呢一個現代，可能一啲話劇嘅教科書都係用佢嘅故事咧 ？classic 咯，咁樣到依家就我覺得係買到嘛，因為你要打響一個故事又唔係咁易喎。係啊，即係尤其是舞台劇添喎。係啊。咁易賣飛啊嘛，一定中先啦，至少。如果你嗰套唔知咩，可能嘥咗鬼多時間，你睇乜嘅？都係。咁你覺得咧？其實我就係唔係好知咯，可能係有少少。當代你係嗰陣時，你要同佢嗰陣時其他人比，咁可能會出。咁但係你流傳咗咁多年喎，你明唔明啊？你一路以嚟有其他好多故事㗎嘛，咁多年嚟。我覺得可能其中一個原因係 timeless。即係佢呢個故事嚟，其實你擺喺現代爭遺產咁樣，即係金枝玉葉爭遺產，可能都係。溏心風暴。溏心風暴都係即係都係發生緊同樣嘅事咯，就係你當。都係嘅，所以你可以有 adaptation，因為你將個時代背景唔同嘅，你都可以照講得通咯呢個故事。係啊。其實而家啲戲咧，我覺得冇乜，即係啲橋咧嚟去咧都係咁啊。咁變咗其實係好講嗰個導演，即係譬如話啲點編排啊，係啊，點編排點拉你入個戲度，係啊，譬如有啲伏筆點樣寫啊，咁但係其實橋咧，你諗下度嚟度去唔度，係啊，你唔度到，咁嚟去你都係嗰類咯。就係點樣 interpret？係啊。嗰個故事就好似Odyssey 咁樣咯，其實 Odyssey 嘅故事都即係眾所周知咁樣噶嘛，
但係你要睇下 Christopher Nolan 點樣用佢嘅方式去演繹出嚟，就係值得睇嘅地方。而家好少人拍呢啲㗎啦，我覺得咧，因為太緊本啦。嗯。係啊。而家好，因為而家越嚟越少啲大製作。都有喺劇集咯，就唔係電影。係咯，即係擺咗劇集度咯。幾好睇啊！我覺得，即係雖然佢咁長，但係都覺得。我覺得幾得意喎，因為我未睇過呢一類型啊嘛。嗯。咁我覺得我比我想象中 interesting 啲咯，即係譬如話佢好多幕，係啊，你講佢用嗰個顏色對比咧。因為通常以前啲戰爭片係兩邊企嘅啫嘛，跟住一齊打咁，你知佢同埋可能佢啲髮型會有啲唔同，但係因為佢呢度個髮型都一樣。咁呢一出戲呢個故事咧，其實講咗幾個重點嘅。其一就係你老咗，即係有少少老無所依嘅感覺。即係你老咗之後，人哋就當你係一個棄子咁樣咯，直頭想殺咗你添。即係最初好威風嘅。最初係啦，你好威風嘅，即係你連最後老咗之後尊嚴都冇埋。第二就係、我睇到嘅就係、兄弟都會其實唔係咁熟咯，係嘛？即係一定係係啊，一定比較爭。講到錢啊，係啊，一講到錢啊，權就會喺度爭。係啊。無論幾好都好啦。第三咧就係、要小心女人，紅顏禍水都其實係嗰個女人搞出嚟嘅喎，全部都係嘛？即係都係啊。因為一開始當佢俾咗個大仔，佢係大仔老婆嚟㗎嘛，大嫂嚟㗎嘛，跟住佢就已經喺度結結格格㗎咯喎，係嘛？即係個老爺要搬嘢嘅時候，佢又話點解我依家已經係主公個老婆啦，點解要所有人都讓我？嗰條路同埋佢個老公死咗之後咧，又喺度勾引佢個細佬，跟住最後又殺埋佢嗰個老婆，嗰度好無辜嘅其實，嗰個老婆好無辜，即係盲咗個細佬嗰度，最後就係佢唯一一個睇唔到嘢嘅人，就冇接觸到咁邪惡，即係冇接觸到呢個悲劇喎，就冇死到咯，佢係唯一一個主角。咦？都係喎。佢係唯一一個主角冇死到。剩翻最後。係啊，剩翻最後。但阿大嫂其實係因為要報仇㗎嘛。係啊。特登嘅。佢係特登㗎嘛，佢係 plan 咗好耐㗎嘛。係啊。但係日本人嗰個 culture 係咪咁㗎？即係老咗咧，我聽佢講話，以前啲日本人會自己老人家會搬上山嗰啲啊，咁中國以前都咁講啦。即係佢會自己搬離嗰個屋企人，我有啲奇怪㗎。係啊，點解唔係啲仔女搬出去？係佢係咪唔想喺鬧市？即係可能年紀大，所以搬離開去郊區。咁例如呢度嗰個 Granny Flag 個 style 我都覺得奇怪㗎。唔係佢 Granny Flag 個名叫 Granny Flag 其實唔係，但 Granny Flag 本身個寓意就係租俾老人家，即係個自己嘅父母住喺 Granny Flag 㗎嘛。如果唔係點解叫 Granny Flag 啫？係㗎。係啊。但係點解係咯？喺呢度 Kyle 租俾租客㗎咋。其實本身係因為有個照應，但係你又唔想一齊住喺同一屋檐下咯。佢哋嗰個目的係咁樣㗎。但係點解唔係啲仔女去 Granny Flag 度住啊？嗱，呢個就係亞洲人嘅思想啊，係咪？因為照計仔女應該係住細啲，因為你老豆老母咁辛苦湊大你。但係佢哋呢度嗰個諗法咧就係老人家唔使用咁多地方。唔係啊，你有小朋友啊嘛。哦。你有小朋友，即係你一家當你一家四口，你就住個大屋。咁但係咧，老人家就喺後面住咁樣咯。但係如果我作為一個真係香港長大儒家思想教育嘅人，就應該覺得應該一齊住喺個屋檐下咯。如果真係要住嘅話，就唔應該佢哋住喺 Granny Flat 咯。呢個都係一個文化嘅唔同喎。你啱啱講日本咧，就係我有個朋友日本人啊嘛，我有問佢同
嗰個父母嘅關係㗎。係咯，我佢個其實好想知道佢哋。佢個老豆係已經由東京搬咗去鎌倉㗎啦。跟住咧，我問佢啊，咁佢另外有個女喺日本喺東京嘅，我就問佢：咁你一年即係你通常幾耐見一次你個女同埋啲孫啊？佢話可能一年一次或者一年都冇，即係好淡喎佢哋嘅關係，好疏離㗎，係啊。係啊，好奇怪喎！即係同我哋嗰個做法係有啲唔同。係咪太禮貌咧？由細到大。呢個係佢哋嗰個文化咯。但係好似你咁講啊，即係老人家可能以後要搬上山咁樣。呢個我呢個朋友個爸爸都係自己一個人搬走咗，搬離開㗎，係。係咪唔想喺市區住咧？點解？即係咁咪嗱，因為老人家咧，其實會容易 lonely 啲㗎嘛。係。咁你仲搬到咁遠，咪仲 lonely？同埋做邊個照顧咧？我心諗好危險喎。佢哋可能冇呢個照顧嘅。但係佢哋好長命㗎喎，唔知點解奇怪喎。係啊。係啊。即係冇咩活動嘅問題喎。呢度啲老人家，我成日見到啲人咧攞住個拐杖 walker，嗰啲 walker 嗰度推，我好少見日本人有呢個問題喎。或者見唔到啫。冇喺 social media post。唔係啊，佢哋好似因為成日坐喺個地下度啊，因為要坐喺個地下度，跟住佢要起翻身啊。即係呢個係一個運動。呢個係一個好大嘅運動嚟㗎，即係對腳同埋佢哋好似其實有個習俗咧，朝頭早咧係有個即係有個電台播，跟住一齊做運動㗎嘛。係幾唔知6點定幾點㗎嘛？咁我哇！呢樣嘢好好喎，做半個鐘頭。可能呢個係佢哋嗰個社會風氣好，食嘅嘢都有關係嘅。一定係啦，係啊，係啊，係啊。我又冇真係冇見過日本人用 walker 喎，係鬼佬好多喎。係鬼佬好多，鬼佬好多 overweight 咯，所以你要用 walker。可能呢個係啩。但係幾得意啊！即係都有睇過啲咩和服嘅嘢，但係冇少見，唔係我真係未睇過呢啲咁成堆嘅。佢之前嗰套，我其實之前好想睇佢嗰套係咪叫《影武者》啊？係啊，佢有一出叫《影武者》，係啊。佢係攞獎㗎嘛嗰套嘢。呢一套都有攞嘅，不過呢一套係攞最佳服飾，即係 Oscar 入面。唔怪之咁長產啊！嗰陣時㗎。當時係啊，好勁啊！其實嗰陣時。但係佢係影武者翻身㗎嘛，本來好鬼窮㗎嘛，好似。個10萬、千萬、10萬、百萬、千萬。啲 yen 係數唔到㗎，啲零係。我唔知啊。本片預算經費為1200萬美元，我當時已經創下咗電影紀錄。票房係16億 yen， 我唔知16億 yen 有幾多。當年都係排第3啫喎，全日本呢個票房。咁第一係咩？我要睇翻。今日都了咗我一個心願，我一路都好想睇出戲。其實我原本以為佢係打仗戲嚟㗎，我唔知道原來係講即係後面有家族，即係其實講嗰種，其實有少少講人好無謂咯。搞咁多場大龍鳳，最後都係冇曬死晒咯。係有啲虛無㗎，即係好似你做乜嘢都冇乜辦法改變呢個人性嘅東西。其實即係真係幾悲劇㗎呢個，好悲添喎，冚包散喎。全部死晒喎，真係揾笨。真係冚包散。我以為會剩一個㗎，其實我咪剩咗埋嗰個咯，嗰個都唔係個仔。即係我以為毒霸咧，好似啲以前啲古裝片咁咧，啲仔爭會剩，即係會 end up 有一個可以 survive。佢個 story 話俾你就係話俾你聽，大家貪婪係冇好結果㗎。咁應該點做啊？你覺得如果你係佢哋個仔？你死晒咯，而家咪啱嘅。其實三仔真係最無辜啊！係啊。嘛，我又照顧你，跟住我又含冤。跟住你趕我走，我又自己揾到條路走咗。但係佢個 story 係特登咁做。係啊，特登要做到全部人都唔喺處。係啊。係啊。咁我哋有。佢係點解咁多
錢可以拍到呢套嘢。咁佢嗰陣時好紅啊！我諗佢呢個時候已經70幾歲㗎啦。係咩？已經有錢啦，即係已經。佢好係啊！好當時已經係咩電影之王喎，大佬，睇下先啊！1985年上映㗎嘛。係啊。佢1910年出世喎，即係70歲㗎啦喺度。係啊，1998年88歲離開嘅，即係佢10年，差唔多13年之後離開，即係70歲喎。好有拍。75歲啊！屌，佢拍呢出戲。70幾歲都拍到嘢。係啊。咁佢腦都好得喎。係啊，勁啊！佢係之前嗰套好似係1980年㗎嘛，嗰套《影舞者》。唔知啊，但係佢第一套戲咧係1945年嘅，1943年打緊仗嗰陣時做。打仗咯，係啊。哇！佢有好多出名嘅戲喎，拍戲㗎。野良犬、羅生門係50年嘅，生之肉、七武士係54年，蜘蛛巢城、戰國英雄、大鏢客好熟喎，用心棒好熟喎，大鏢客即係叫用心棒好熟啊！我唔知係有另外一出電影係跟佢，《天國與地獄》哇！我諗即係今次之後會追佢嘅電影，趁呢幾。影舞者係80年嘅，1980年，下一套就係85年啦。哇！即係佢 plan 咗好多幾年。咦？原來唔係佢最後一出戲喎。係啊，我記得唔。仲有一出叫《夢》啊，《Dream》係90年。哇！佢70幾歲仲喺度拍戲，黐線！呢條友真係好勁。你要得嘅，拍全書。佢最尾3套戲《夢》啦，90年，《八月狂想曲》91年，同埋《一代鮮師》1993年最後一套。你睇《七武士》覺得點啊？我好中意啊！好中意啊！我覺得好好睇。你覺得邊度會吸引到你嘅嗰套嘢？佢其實有少少似十兄弟咁樣㗎，即係每一個武士都有佢嘅特色咯。我覺得好吸引嘅喎，跟住佢嘅故事好有俠義精神。同埋我啱啱接觸嘅時候係一套動畫，跟住我就原來係改編黑澤明嘅故事啊，咁我就睇翻嗰個電影都幾好睇。同埋七武士嘅鏡頭幾好㗎，我覺得係啊，以當時黑白電影咁樣，佢有啲好即係現代嘅鏡頭運用，我覺得係哇好勁。佢呢套啲鏡頭都攞得好好喎，我覺得好多位都。但係我就略嫌佢冇乜演技咯，大家即係佢就只能。係咪因為古裝吸住晒個頭啊？係特登，佢冇 close up 嘅，佢特登。係咯，佢連演人樣都唔好睇到。係啊，唔係好睇到，所以佢就一定要啲人，你要好明確用佢嘅頭髮啊，或者佢啲衫啊，你確保佢。好啦，多謝大家，我哋下個禮拜咧應該係係咪睇嗰出啊？The Invite 嘛？咩嚟㗎？係嗰啲講要唔要嗰啲叫咩啊？換妻派對嗰啲，類似係咁樣。但係佢哋話好睇喎。啲人話佢好多嘴炮嘅劇情。鬼佬片嚟嘅。鬼佬片嚟嘅。美國㗎。又唔係換妻嘅，即係話好似係講啲夫妻開始冷淡啦，跟住要唔要叫個鄰居一齊玩啲性愛遊戲咁樣？好似係咁樣啊。咦？但係阿 Win 話好多對白㗎嘛，我諗佢睇咗少少。我留個盒俾你啊！係啊，你俾佢。好啦，拜！我哋下個禮拜見啦，拜！我哋裝我自己個盒度咪得咯。